大家好啊，我係 Alan 啊。嗱，咁今日咧就有客戶，邊個想關門？嗱，今日咧有客戶咧嚟到我哋呢度咧就食飯嘅，咁咧我哋就趁住呢個機會咧就分享翻我哋個單位嘅設計啦，因為都係前幾年設計出嚟嘅一啲咁嘅，同埋依家現代簡約咧有啲咩唔同嘅。咁我呢個戶型咧就係125個方啦，咁啊一梯一戶噶啦，咁就係以前嘅要刷卡噶啦，因為咧招商嘅樓盤咧都係要刷卡再上 lift，咁呢度咧總層高係10層高，咁啱我就係呢個9樓啦。咁我呢度入門口呢度咧全部都係家政櫃啦，咁咧但係有個疑問就係，因為依家就係得2個人住咧，但係咧可以睇咧。啲鞋都已經係塞滿晒啦，係基本上係唔夠用嘅，而且咧啲家政櫃住咗幾年，即係啱啱入住咗成年之後咧，佢呢啲全部都係滿晒㗎啦，所以咧櫃真係唔怕多啊，所以咧好多客戶話，會唔會做太多櫃啊？會唔會話以後浪費？其實真係唔會，不過依家做咗呢啲家政櫃之後咧，全部基本上塞滿啦。咁呢邊嘅話，其實仲有個空間咧，呢度就係嗰個叫消防通道啦，嗱呢個消防通道，咁呢個消防通道咧，平時我係咁鎖住我嘅，咁呢度私密性啦，咁咧我係唔想喺屋企咧就裝翻個 cam 啦，因為咧好多客戶會喺屋企裝 cam 咁樣，我自己本人咧就係想話個 cam 咧係裝喺出邊啦，係啦就會比較好啲咯。咁呢度其實咧都有啲老人家嘅生活啦，就諗住種下植物，點不知咧好容易翻車，唔識點樣。以後請教下啲業主啦。咁呢度咧，我哋出邊當時發展商交樓咧，呢度都係冇天花嘅。咁呢啲牆咧都係啲乳膠漆嘅白牆，咁咧就重新鏟咗之後咧就貼咗呢啲咁嘅磚啦。咁呢個門咧，我哋都係換咗呢個Tata 嘅一個子母門啦。啊，咁依家呢2年咧，Tata 嘅價格咧都已經係落咗嚟㗎啦，所以咧。依家 Tata 個門咧，大概呢啲好似係7、8千左右啦。不過以前就好貴嘅，係啦。我呢度咧整咗個子母門啦，嗱，所以咧朋友有多嘅情況下就兩邊打開，咁呢個空間就1080就好闊㗎啦，係啦。咁咧入到嚟呢度咧，噔，其實要重點介紹下呢一幅嘅，等下先同大家介紹。咁呢個就車石好靚嘅。Hello， 阿 Sir，Kerry 喺度睇咩電視啊？嗱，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咧，咁咧當時我睇啱呢個戶型咧，因為呢個戶型咧係125個方咧，當時呢度嘅客廳嘅間距咧係去到4.8米咁闊嘅，但係依家啲新樓盤咧就冇啦，當時貼嘅磚咧都係1.8米乘9.8嘅，所以咧大家會見到1塊、2塊、3塊、4塊、5塊，啊，5、9、45，即係咧除開呢個即係除開啲牆體之後，仲有4.5米嘅淨空間，所以咧以前啲房咧係會稍為比較闊嘅。咁咧呢個電視背影牆咧都係 Licky 嘅設計啦，整咗啲格柵啦，然之後咧拉長咗啦，咁啊呢度都整咗有啲咁嘅潘多拉嘅一啲咁嘅硬板啦，咁啊 Licky 比較中意彈琴啦，所以呢度咧都係 Licky 一個設計嘅一個作品咯，係啦。嚟睇翻我哋今日嘅主角。阿 Sir， 喂，咦，你個杯咧？不如我成支嚟好唔好啊？好。嚟，等我趁佢見唔見到？今日咧就阿 Sir 咧就過嚟喺度食飯啦，咁啊加埋啦，我哋依家去揾翻 Licky 先。咁呢度咧，我哋就係廚房個位置啦。哇 ，Licky，hello，整緊咩啊？依家好忙啊，要炒雞啦，要整我嘅。俾個鏡頭特寫，準備咗啲咩？人間煙火。要整我嘅嗰個特色菜啊！咩雞啊？啱先自己水㗎嚇。呢個雞咧，我記得係今下晝咧3點鐘咧去啲農場嗰度咧就去劏嘅，所以咧呢度比較好。咁咧呢度咧就做咗有一組呢啲 PET 嘅櫃啦。其實好多客戶咧，其實喺度諗到話 PET 咧，其實我覺得咧，我自己用咗成年幾之後咧，我覺得咧，如果係話近搞衞生嘅可以選 PET， 因為真係靚嘅。但係如果係唔近搞衞生嘅，千祈冇選。好多指紋嘅，呢啲指紋咧唔係話佢一開始有，係因為咧佢炒餸之餘話，因為好似我哋咧有啲油煙積咗喺上邊，然之後你要摸嘅係先會係有指印，並唔係話佢一整出嚟有指紋，因為呢啲全部都係防指紋嘅。但係咧佢
經過咗啲油煙之後咧嘅後邊就有呢、個係啦，包括我哋呢度咧都有個拉籃嘅隱藏拉籃，睇下拉籃有幾多嘢嚟啦，哇堆到滿晒啦，睇下全部都係啲工具箱，係啦。咁呢度係一個雪櫃啦，都擺滿晒啲菜啦，逼到滿晒啦。基本上呢個冰箱呢，係雙門嘅大冰箱咧，容量去到500嘅，幾乎滿晒，竟然係滿晒。因為呢，我哋就好少喺出邊食飯啦，依家咁咧中午呢都係煮好餸啦，再帶翻去公司食嘅。啊，呢啲咁嘅櫃呢，全部都係整啲嗰啲叫咩蛋撻啊，全部嗰啲。即係關於嗰啲月餅係甜品廚房啦，咁咧特別重點要介紹呢個，真係呢一個叫洗碗機啦。當時買都係16套，都係即係牛屎貪大篤，都係往最大帶。結果咧用咗3次定4次啊，我覺得冇咩用啊。大家睇翻而啊，因為咧我哋比較平時比較少人住。但係呢個烤箱嘅話咧，好值得推薦啊，好有用啊！平時咧朝早可以整啲蛋撻啦，蒸啲咁嘅啲魚啦、麵包啦，各方面都係 OK 嘅，係啦。咁呢度咧都中咗我哋嘅淨水器啦，啊各方面咧全部都喺度。不過呢個垃圾桶好實用，左移右移都得，係啦。咁咧我哋嘅一啲咁嘅熱水器咧藏喺呢度嘅，啊大家睇唔睇到？其實就唔怕，因為上邊撈空咧啊。咁呢啲喉管咧，我哋就做咗個壁龕咧，就隱藏翻呢啲咁嘅嘢啦啊！嗱，呢啲儲物空間全部堆到滿晒，大家睇睇，所以即係每一個空間基本上都係滿晒 Nicky 係咪啊？係啊。仲有冇位置可以放嘢啊？堆到滿晒啦，係咪啊？唔夠位置嘅 A 企喺度啦。咁咧，其實呢度我哋當時一個戶型咧，呢度係一個露台嚟嘅。係啊。咁啊就推咗出去啦。咁呢度咧就攞咗啲硬板嘅台面啦。嗱，其實咧有3個人嘅。一個操作空間咧就係比較即係還可以啦，但係咧如果係多2個嘅話就唔夠噶啦，係啦。咁呢度咧就攞咗一個3趟門啦，呢度因為咧都喜歡有2個空間啊嘛，所以咧就攞咗啲咁嘅吊趟嘅門啦。啊，包括呢個色系咧，我哋當時去選嘅情況下咧，都係啲實木貼皮嘅一啲咁嘅色系。嗱，呢啲俾客戶攞翻去香港嘅一啲咁嘅自己種嘅一啲咁嘅芫茜。嗱，呢度啲係啱自己喺啲農場嗰度摘嘅，哇，好香啊！嗱，咁咧我哋嚟到呢個空間咧，因為我哋呢度咧都係一間房打通而成嘅，因為之前呢度咧係嘅入戶門之後咧入廚房係呢度入嘅，呢度係間房嘅，佢屬於一個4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咁咧就係依家就打咗呢埲牆之後咧。呢個空間咧，好希望係成為咗另外一個空間，所以咧佢個顏色嘅跳躍咧會比較奢華少少，所以咧就用咗呢個叫到市面上比較稀缺嘅叫實木貼皮啊！大家可以鏡頭可以拉近啲咧，佢個木紋咧會比較逼真啊，刮上去嗰啲就係表面就係真正一啲咁嘅木皮咯。咁呢個空間嘅話就形成咗同其他空間咧就區分咗區嚟㗎啦。咁呢個顏色咧其實一開始咧係空，其實我哋自己都空唔住嘅，但係後期就慢慢之後咧，對於呢個顏色咧都已經係空得住啦。咁呢度係我平時一啲咁嘅愛好啦。我平時係其實咧酒係飲得好少，因為咧我哋幾個工長咧幾個監工咧比較中意飲酒，所以咧我偶爾咧就會揾翻啲比較靚嘅酒，然之後請佢哋飲。咁咧其實我係多餘咧就係攞嚟啲放會比較多啲啊。咁咧，我平時中意啲啲壺啊、啲杯啊，攞嚟睇下展示下，其實都好靚。嗱，咁其實咧呢一個咁嘅機咧，我好推薦俾大家。如果係無批房裝修咧，呢個叫直飲機真係好推薦，因為咧佢係通過我廚房，全部係走地下嘅，然之後接落你嗰度，然後接駁你呢個餐邊櫃咧，其實就可以即熱啦。嗱，可以即熱，然之後咧就可以即飲，然之後咧佢可以有100度、有50度自己調，我覺得呢個真係超級方便。呢個超咁咧，呢個櫃咧，呢個餐邊櫃咧做得唔大啊，因為咧佢係空間係有限，因為咧呢度當時咧呢間房咧係呢度有個門口，所以咧我哋當時嘅設計咧就將呢一個門口咧就做咗一面咁嘅，即係將個房門咧就做咗呢個咁嘅餐邊櫃啦。然之後咧好多客戶咧
我哋呢度咧係攞咗啲石面，係啦，呢個唔係石面，呢個係木板嘅面咧，攞嚟跳色，攞嚟呢個點綴嘅，係啦。然之後咧，我哋到今晚咧都係打翻邊度咧？牛肉丸係我哋自己打嘅，喺潮汕啱啱好運過嚟嘅。係咪啲蝦啦？有個龍雞啦，呢個脆肉丸啦，啊，仲有呢個菜心啦，呢啲都係自己種嘅，係啦，比較新鮮嘅，係啦。仲有呢個咧都係自己種嘅，係啦。呢啲都係西洋菜，都係自己種嘅，係啦。原汁原味啊，係嘛？非常好手。非常之好啊！呢個係蝦棗，潮汕嘅特色都係我自己做㗎。係咪？我自己整啊，超好食啊！買嗰啲咩黑虎蝦，黑虎蝦加埋係嘛？精選嘅後腿肉剁出嚟嘅，出得超好食。廳堂，入得廚房。嚟，我哋嚟翻呢邊。Hello，阿 Sir 揾你啦，睇電視點啊？不如你帶我參觀下你間好好嘢好好好好，咁同你夾夾先。嗱，咁呢度你啱先係睇電視啦，咁啊呢個背景點啊？呢度係 Nicky 設計咯，因為咧佢當時設計嘅充足咧就係想，佢本來呢度就夠大㗎啦，佢想就係想呢個背景牆更加之大，所以而家你可以睇得出咧，佢呢個成個電視背景牆咧就拉到好長，係啦，所以就係我哋想要嘅效果啦。而且呢度咧就係做咗全屋嘅智能嘅。係咩？可唔可以介紹下？可以。咁我哋依家開始展示㗎咯喎。嚟啊！嗱，呢度都做咗有個背景牆啦。咁呢一個沙發咧都係香港你哋都有店嘅，叫 MD 啦。其實當時咧我哋其實當時我哋公司咧都有諗住同呢間工廠去合作嘅，但係咧後期傾下咧，佢哋俾我哋優惠唔係太多，所以就冇喺公司咯，所以就用咗 Nico Lady 咯。哦，原來係咁嘅。先係你嘅品牌。係啊，咁呢度嘅設計咧都係用一啲比較一個簡約為主咯，係啦。咁呢度仲有一間房喎，睇唔睇到啊？哦，係隱形門係嘛？呢啲係啊，隱形門可以推入去參觀下咯。係嘛？邊邊係推？誒呢邊係推嘅，係啦哦，整咗個隱形門咯，就將呢度隱藏咗咯，係啦。哇我哋第一間客房，哦，呢間就客房，係啦，即係啲朋友嚟飲醉咗酒係啦，就瞓，就呢度瞓。係啦，咁啊，你睇下 Nicky 啲包包，Nicky 啲包全部放喺度。係咪你送㗎？咁呢度咧，呢度係做咗一個我哋熟悉嘅一個無主燈啦，咁啊風管機啦。不過風管機嘅封條咧，我全部係做咗黑嘅，因為呢度嘅裝修咧有少少係屬於係走嗰個比較係奢華嘅路線，所以咧全部係比較用啲黑嘅咯。唔係喎，咁嘅撞色都幾靚喎。係啦，黑白咯，嗯，黑白配咯，係啦。呢度你就都係攞咗啲比較偏白嘅，跟住攞咗啲石頭咯。反正呢套房嘅一個設計咧，都係石頭居多。哦，石頭。但係呢啲就係木嚟㗎嘛？呢啲係嗰啲我哋即係叫浪琴板啦，呢啲浪琴板同好多客戶已經裝咗好多套啦，即係我哋自己係試過冇問題，冇問題啦，然後先擺上呢個市面嘅。哦，係啦。咦，其實我屋企都係整呢啲嘅喎。OK，我哋去另間房睇下先。啊，睇下我哋嘅電商床喺邊，噔。哇！咦，隱藏咗呢度喎。係隱藏喺度，包括啲貓眼啊，全部喺度咯。係啦。貓網係嘛？係啲貓眼啊，即係嗰啲 WiFi 啊。包括我哋其實呢度咧就冇接嗰啲直射電視線，直射全屋係 WiFi 覆蓋咯。係嘛？係啦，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整咗個專業嘅智能啦，因為咧當時我哋開頭啱啱接觸智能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係唔係太熟悉嘅，所以咧我哋就自己咧，好似呢啲燈咧，好似呢啲全部都係智能燈嚟嘅。我可以展示下咯。嘅嗱，呢個就係佢一個主控。個 panel。佢呢個主控咧係可以控制全屋嘅空調啦、電視啦、燈光啦。一啲咁嘅，包括佢個晾衣架，全部都可以控制嘅，即係可以控制到嘅都可以。不如我而家試下啦。試翻嚟睇。OK， 小管家，離家模式。嗱。哦，離家模式咁啊。係。我在家等你回來哦。嗱，咁離家模式之後咧，你可以睇到咧，佢啲咁嘅窗簾嘅話咧，就開始慢慢去移㗎啦。嚟 Kevin。不過離家模式咧，我用得比較少啦。可以拉佢先，等佢先關，俾大家展示下。
咁咧，我係設計咗一個離家模式啦。咁離家模式之後咧，我屋企啲窗簾咧係自己係關咗，燈光係自己關晒嘅，即係然之後咧比如我翻到屋企啦，比如我點咗翻屋企啦，我呢度都係設置咗一個叫智能嘅貓眼。當我一開門之後，一推開門咧就係回家模式啦。呢個字啊，小管家，回家模式。嗱，好似我哋燈就好似康蘇一盞盞開㗎啦，一盞盞開，然之後開下就開到呢度，嗱慢慢開到呢度，跟住又設置咗個背景音樂咯，然之後啲燈光就慢慢開咯，開完之後咧，係啦，開完之後咧，我哋兩邊窗簾又會開始慢慢開㗎啦，係啦，兩邊窗簾會同時，咁我出邊層紗咧就會又係開啦，所有嘅設置咧都係喺嗰個電腦上面設置咯。佢有成好多種嘅模式，睇你中意係自己點樣去設置咯。咁如果係平時我哋中意係睇電視咧，我都設置咗有個叫電影模式。電影模式咧就將呢邊嘅空間關晒燈，然之後呢度咧就開。我就設計咗有個叫溫馨模式，等我可以去主人房度睇睇。即係咧模式我設置咗5、6種，但係嘅話咧就係要根據自己客戶唔同嘅需求咯。比如我又設計咗呢個叫會客模式啊，比如小管家會客模式，沒問題。係啦，會客模式咧，個燈光咧又會變得白咗。即係呢度就會明亮咗。然之後咧，餐廳呢邊嘅話咧，又慢慢變暗咗。而且嘅話咧，佢個指令咧係可以有幾百種可以自己中意調嘅。比如呢眼燈咧，我可以調0到6000瓦。咁0到6000瓦咧就係我哋所有嘅燈光都有啦，白光、黃光同埋呢一個白黃光，一個咁嘅中性光，佢所有嘅燈光都係會有嘅。嗱，我可以展示下，比如我就從呢度呢4眼主燈開始展示咯。嗱，咁我哋嘅一個指令咧會有呢個 cam 啦、窗簾啦、呢啲所有嘅指令啦，包括呢啲咁嘅場景模式啦、客廳啦、主人房啦。呢個餐廳啦，嗱，我依家先揾一個嚟試下先，就係一個沙發燈啦。比如我想呢個沙發燈光啲，嗱，咁佢嗰個沙發就會好光噶啦。嗱，比如我想叫佢黃燈，嗱，佢就會變成黃燈啦。嗱，2700K，嗱，呢個係6000K 啊，所以就根據你嘅要求慢慢調得噶啦。呢啲就係智能咯，可以語音控制。包括我係攞一個比較明顯嘅客廳嘅燈帶同大家介紹。嗱，我哋可以睇翻呢個燈帶咧，又係0到6000加，我可以將呢個色溫咧調暗啲㗎啦。佢成個燈帶就會暗啲㗎啦。咁我想佢係可唔可以白光呢個燈帶？嗱，又可以白光，白光就係6000K，我想佢5000K 又得嗱。呢個就係2700K嘅中性光，又會變翻黃啦。咁如果係有朋友嚟啊，我就會將佢調到光啲。如果係睇翻電影，就係睇翻自己點調啦。即係每一眼燈佢都係一個主動嘅模塊。即係比如呢啲咁嘅每一眼燈咧，佢都有個芯片，佢有一個獨立嘅思想控制，而且咧專業嘅智能咧，佢個速率咧係會比較快嘅。即係咧好多客戶會問我哋咁啲專業智能同埋啲小米有乜區別？佢可能嘅感覺就喺速度上咯。好似我依家叫嘅咧就係大概0.12秒左右咧，佢就會反應會比較速度。可能小米咧可能會遲鈍個一秒左右。所以佢智能同埋專業嘅做智能咧就係差別喺度咯。另外嘅話咧，佢唔怕斷網嘅，因為咧佢有一個叫做主網，叫做reset bug。咁呢個網咧就係你屋企斷晒網之後啦，佢自己有個系統，自己識得開燈，自己可以喺設置到個系統之後咧，全屋都可以控制嘅。佢唔怕呢個網絡嘅。斷咗網都仲可以嘅。斷咗網都可以嘅。佢呢個就係專業智能最牛逼。所以咧，依家就係我哋都做咗懶人啦。基本上坐喺個沙發或者係瞓覺嗰陣時候咧，每日朝早咧佢有個鬧鐘一響嘅話咧，佢嗰個窗簾自己慢慢開少少。咁咧到咗8點鐘啫，個鬧鐘我會慢慢放啲歌咯。咁你唔想你就會叫，你就要呼叫一聲，然之後佢關咗。到咗8點50分咧，佢又叫你，仲唔起床，跟住個窗簾又開得好大，即係好好玩。咁咧
平時我哋想知道温度啊，亦唔想睇手機啦，咁你就可以設置佢每日都可以同你報啲咁嘅天氣預告啊。比如有啲咩事情發生啊，咁呢啲就係智能帶俾我哋啲咁嘅方便啦，係啦。係啦，咁我哋當時咧，你睇下全部都係啲石頭咯。咁呢啲石頭咧，我哋都係攞咗呢啲咁嘅車石啦。咁呢啲車石咧，我哋當時咧喺啲水頭嗰度自己採購，因為咧去買現成會比較貴，所以咧我哋就喺福建水頭自己請咗啲好大嘅貨車。福建水頭。佢係一個地方嚟㗎。係一個貿易嘅地方，就係專門係石頭嘅。然之後咧，呢個背景牆咧就係我哋當時去佛山去揀嘅一個背景牆咯，其實都係好靚呢個背景牆，係啊。呢啲又係啲特別嘅材質嚟㗎喎。呢啲係叫硬板。硬板係嘛？係啊。容唔容易打理咧 ？OK 㗎，呢啲係慢板一抹得㗎啦。其實佢都唔會邋遢，所以都冇乜點做。咁咧呢款窗簾嘅話咧，喺我哋嘅工地咧，都喺我哋啲工地咧裝到有成百幾套㗎啦。不過呢隻貨咧應該係斷咗貨啦 carry 係嘛？斷咗啦。係因為我哋之前咧就自己係用過，覺得係 OK 啊，好靚啦。咁啊，佢個垂直度啊，各方面都係我哋想要嘅。咁咧就呢一款咧就主推啦。咁呢2年咧都係同好多工地，佢係一個智能嘅咯，就係手拉又得，語音控制又得。然之後嘅話咧就手機控制又得，即係全部各個方位去控制翻咯，係啦。咁呢啲咧好多客戶咧其實就係買咗個電視之後覺得個音效唔得嘅話咧，其實當時我買呢個電視咧其實唔係好貴。其實要同大家講下咧就係、都係去翻啲實體店買，因為我呢台電視 TCL 咁大台，你估下幾多錢？呢部啊？係。呢部85寸？係85寸。係咯。大概幾多人馬？估？俾你估下。價錢？係 TCL 嚟嘅。TCL 啊？係。TCL 應該都要14,000蚊啊。5000蚊。哇！咁平？5000蚊啊！但係咧，佢啲音效咧就，因為咧好多客戶咧喺我哋京東嘅線下咧，其實都睇咗好多㗎啦。咁啊，都係有啲7、8千咧音效比較好啲，但係我冇揀，我就揀咗個比較入門級嘅普通咯，就5000蚊咯。咁後期我發覺咧，其實佢個屏幕個高清度係 OK 嘅，但係咧佢嗰個聲巴嘅話係差啲咯，所以我就揀咗條聲巴翻嚟，就完全都唔一樣啦。所以平時係啊，咁平時我想睇電影嗰陣時候咧，我就會拆開呢一個放喺後邊，然之後咧有個叫做3D，叫做5.14嘅一個圍繞，係啦，即係聽翻啲客戶都係發燒友會學咯，係啦，5.1啊，係啦，就係呢個1好重要，呢個炮好重要，5.1，係啦，咁呢啲石頭咧。咁呢一啲咧都係我哋自己去買嘅石頭，自己界、自己去訂製嘅咯。一套喎，同嗰個所以呢啲就呢啲咁嘅就係啲水晶會比較靚咯。呢度整咗個吧台咯。哦，吧台係喎，同埋啲材質都一樣。呢度個吧台我哋個材質都係一塊石頭嘅咯。係啦，bling bling咯。係啊，咁呢度咧其實好多客戶話，當時要唔要將佢呢啲掛衫啦？咁其實我哋個露台夠大啊嘛，所以咧就做咗喺側邊啊，就做咗個涼衣架咧。咁呢個涼衣架平時我哋都好懶嘅，遙控都唔捨得按啊，直接就係呼叫佢降嗰個涼衣架落嚟咯。降落嚟咁樣啊！咁呢度咧就係將所有一啲咁嘅可以用到嘅嘢都融入咯，比如係洗衣機啊，係啊，一啲咁嘅洗衣機啊，一啲咁嘅叫呢啲係。我哋嘅服務 OK，Eco 呢年，呢年都係靠佢同我去打掃衞生啊！打掃衞生係啊，咁呢度都整咗個洗手盤咯，啱啱好其實就係洗衣機、掃地機一樣洗手盤啊，咁啊平時係養下花咁啦，係啦，咁呢個空間就係咁咯。其實當時喺度猶豫要唔要通鋪，咁覺得好似話聽人哋講或者係自己以前都住過下。個露台成時要搞掃衞生比較麻煩，所以就決定就封咗咯。等下好快。咁呢度咧就整咗我哋嘅藝術室咯，呢度個露台呢度整個藝術室咯，係。咦？你之前呢個單位佢係係啊，有晒裝修㗎係嘛？毛坯嚟嘅。哦，毛坯嘅。毛坯重新裝嘅。哦，重新全部。所以咧呢度個磚咧啱啱好攞咗啲比較1.8米嘅大磚。當時鋪嗰陣時都成3、4個人執住一塊磚啦，
咁咧呢度咧係整咗個大玻璃嘅，哦，係啊，當時係吊機上嚟咯，因為呢度咧係喎係游泳池，可能關咗會比較清晰啲。嗱，呢個游泳池睇唔睇到？哦，夜晚睇唔到咯。夜晚咧我就睇呢個景咯。夏天多唔多人游水啊？呢度？夜晚咧，我平時咧就坐住喺個吧台咧，就睇翻呢一個景咯。嗯，係啊，睇翻呢個嘢嘅，好靚喎所以咧沙發咧就放咗喺呢個咁嘅位置咯。係啦，就喺度坐住沙發，然之後咧望翻我哋嘅河景咯。呢條河叫咩名啊？黃楊河。黃楊河啊？係啊。哦，黃楊河哇，真係唔錯喎！嗱，好多客戶咧，其實就係呢個天花要唔要做咧？咁我建議客戶咧可以做翻個天花啦，然之後咧做翻個窗簾咧，咁啊呢度我哋會做啲咁嘅隱藏燈，然之後啲燈咧打落個燈帶就好靚噶啦。嗯，係啊，好多客戶講話咁做咗大玻璃出邊難唔難清理？其實我哋出邊咧就整咗叫擦窗掃地機器人，即係擦窗機器人，所以咧就喺出邊咧我都係靠啲擦窗機器人同我哋會打掃衞生咯，會比較方便。哦，你唔使擒出去嘛？係啊。咁呢下咧，你出去擒出去。咁我冇求。咁呢度咧做咗啲大理石包一包咯。係嘛？其實好多工地咧都依家越嚟越多用我哋呢啲咁嘅大理石嚟包邊㗎啦。係啦。不過包咗就好似靚仔啲啊。係啊係啊。咁啊，第一間房，喂呢度要重點講下，呢度我哋嘅設計超靚啊！呢度幫我關燈。點樣靚法啊？嗱，睇下。咦，有燈喎嚇！幫我關閉過道燈。嗱，你睇翻呢個晶石，佢係叫到透晶石，哦，比較通透嘅。平時如果係我哋關晒燈之後咧，平時關晒燈之後睇呢啲氛圍咯，因為呢啲都係嗰啲比較屬於係嗰啲比較車石咯，所以咧我哋喺呢個位置咧就設計咗個屏風咯。係嘛？係啦，設計嗰種屏風，平時啲鎖匙啊、一啲對講機啊，全部可以放喺度咯。係啦，所以咧嗰邊有個耳朵，呢邊有個耳朵，所以就包住咗呢個客廳啦。因為我哋客廳咧想要有個包裹感啊，所以就設計咗呢個屏風。呢個屏風其實都有好多客戶用嘅。係嘛？係啊。你都冇介紹俾我。有嘅。咦？咁我咪又要重新裝修過？唔使。唔使啊？幫我開燈。嗱，佢一叫咗個指令，即刻開燈，係基本上冇任何嘅停頓嘅。呢啲智能揾人安裝貴唔貴啊？好似呢啲專業智能嘅咧，一個燈筒嘅話，大概係300蚊左右啦。300蚊喎。係。好似你全屋智能咧？做咗都有幾萬蚊。幾萬蚊啊？但係我做嘅空間唔係全屋，我係做咗客廳、飯廳，仲有個主人房咯，即係自己可以享受到嘅。幾多萬咧？其他客房大概3萬蚊左右咯。3萬蚊左右。3萬蚊左右。因為佢呢啲就貴喺每個燈嗰啲價錢咯。因為佢有啲調嗰啲色溫，同我設計嘅場景貴係貴喺呢個屏幕啊，呢個屏幕都會比較貴，佢上網都可以 check 得到。係嘛？係啊，其實有啲客戶都有裝。係嘛？係啊。你中意玩啲高科技人啊？係啦，睇翻我哋榻榻米啦，簡單睇睇啦。嗱，呢度我哋整咗一個唔同嘅藝術室啦。呢個藝術室好特別嘅喎。喂，你呢個藝術室靚過我個屋企嗰個藝術室喎。呢個係新出嘅，我後邊叫師傅即係今年過年前咧叫師傅重新同我油過。係嘛？呢個係新出，哇！我都覺得靚，喺油咗之後，好有嗰種。你即係我度都可以再搞翻呢隻。係啊。重新油過係嘛？係啊，咪搞啦。我叫米餃啊！係啊。哦。米洞石嗰啲咁嘅石面咯，係啦。係啦。喂。咁咧。咁樣先叫藝術室啊嘛！嗱，呢度係榻榻米房咯。榻榻米床。咁當時咧呢度嘅設計都係好 nice 嘅。嗱，俾大家睇睇啦，整咗2個燈光啦，然之後平時咧就係關一關嗱，呢個咁嘅氛圍咯，氛圍都還可以㗎啦，係嘛？嗱，呢度個飄窗就溶咗啦，咁我哋平時咧咁啊前2年都做到好多工地，就係呢個叫木包飄窗咯。咁呢度做咗啲咁嘅軟包啦，其實我哋都比較中意嘅。係啦，呢啲咁嘅木吉嘅。哦，呢啲啊？係啊。哦。呢啲咁嘅軟包，係啦。要開燈先影到啊！係啦，咁其實啲儲物空間都唔夠用到爆晒嘅。
唔好買咁多爆嘢晒啦啦。冇買咁多嘢，佢自己用下之後咧爆晒啦，啲酒咧全部藏喺度，係嘛？仲有嗰啲咁嘅好特別嘅，我哋啲咁嘅小倉庫呢啲咁嘅茶葉啊，啲茶葉全部收埋啲寶貝喺度喎，係啊，收埋啲寶貝喺度啊，其實夾萬可以收埋呢度。係啊，夾萬全部收翻喺度啊，嗯係啦，呢度就係一個做咗個懸空式嘅一個設計咯。衣櫃其實都可以懸空嘅。哦。係啊。哦，係喎。係啊，好靚！咁呢度都係用咗啲面拉手啊，啲視 PVP 啊覺效果好啲係嘛？做啲圓空。其實呢度櫃係加出嚟嘅咯，嗱啲組櫃塞到爆晒你啦，都係基本上爆晒㗎啦。嗯。儲物空間嚟講啦。儲物空間。係啊係啊。呢個係客廁咯。客廁都好骨子啊。客廁其實都用個料就會同其他唔一樣咯，係啦。用個料咧，我哋當時呢度嘅客廁咧都係用呢啲大理石台面做嘅，即係大理石睇啱你，因為大理石唔同咧，你睇翻佢啲花紋咧就會比較逼真啦，同啲硬板啊或者係同嗰啲嘢係啦，咁樣呢個空間其實呢個客廁咧會比較細啲，但係咧用咗一個3節嘅門咯，你睇下，夠晒啦。啱啱好啦，3節門咯。所以當時呢個品牌嘅話咧，都係用咗比較頂嘅一個品牌玫瑰島咯，係啦，都係用啲比較呢個市面上去體驗唔到嘅，比如呢啲都係漢斯國雅咯，即係嗰啲類似水龍頭，即係未試過體驗過呢啲嘢，所以就想體驗下咯。包括全屋啲門咧，我哋當時咧Tata係前2年比較貴啊嘛，啲門全部都用到啲靜音嘅Tata門咯。不過依家咧，我哋出嘅工地咧，大家有冇見到啊？其實就冇呢啲嘢㗎啦，全部都係全部嗰啲門咧，依家出到係叫咩門咧？叫無框門。無框門。係啊，不過呢隻門咧，佢牛逼咧，你有冇睇佢咁輕喎？成100斤㗎喎。係嗎？係啊，成100斤，然之後咧，關鍵咧係冇任何聲嘅，佢Tata靜音就45度角呢個啦。係啦，而且係冇任何聲咯。佢呢啲就係咁嘅專利咯，所以當時你睇咗佢啲門之後，你再睇其他咧，會比較感覺會差啲咯。嚟，我哋睇翻我哋主人房啦，帶你入我哋主人房，揭瞄一下。好。嚟。好。嚟，我哋關一關我哋嘅門先。哦。嗱，OK，我哋依家揭瞄啦，小管家，幫我開燈。嗱，我哋依家就設計咗即係設置咗呢一個幫我開燈啦。咁平時咧，我想要瞓覺嘅情況下咧，我又會係整啲唔一樣嘅嘢啦。比如話，小管家，溫馨模式。嗱，我哋就會啲燈就會減啲，然之後窗簾就自己會閂翻咯。係啦，咁呢度都做咗一組咁嘅衣櫃咧，拼翻呢一啲咁嘅 PET 嘅一啲咁嘅面板咯。咁你全屋都離唔開呢啲咁嘅石頭咯。其實就有啲客戶啊中意，有啲客戶就唔中意。但係我哋就睇翻客戶個人需求咯。但係咧，我本人係會比較中意呢啲咁嘅石頭紋路。但係咧，石頭方面咧唔可以用得多，所以咧你會發覺咧，我哋呢度留白嘅地方都係比較多嘅。就係呢度就係稍微點綴下，整啲咁嘅射燈啊咁咯，你都咁啊點綴下咯。成幅啊睇落真應該冇咁靚。如果咁樣隔住咧，個效果會好啲啊。係啦。風碗機係做呢邊。係啦，風碗機係做喺呢個位置。係啦，幫我開燈。嗱，我光猛啲。咁呢啲櫃咧，當時嘅設計咧，其實你見唔見到側面咧係一個牆嚟嘅？你見唔見到？其實我哋係其實當時嘅設計咧，就係好多嘅客戶咧，或者係好多嘅工地咧，我哋做嘅情況下咧，都係一啲咁嘅櫃面啊。即係一啲櫃嘅一個面或者係開放嘅，但係咧，我哋當時呢度設計個空間夠嘅情況下咧，我哋就做咗呢一個叫做石膏板嘅牆，同嗰啲牆融埋一體，就覺得就好似成個衣櫃係嵌入去咁嘅咯。係啦，就好似嵌咗入去咁咯。呢度就加埋啲咁嘅燈帶啊，咁啊都 OK 咯。咁呢啲門鉸咧，其實都係當時都係想體驗下啲高定都係用咗呢啲咁嘅天地鉸啦。其實我覺得做咗呢啲咁嘅高訂之後咧，我發覺咧仲冇普通啲好用。係嗎？係啊。天地鉸唔好咩？
呢啲就係嗰啲比較嗱，好似呢啲門板啦，全部都係加厚。哦。其實俾我感覺就係、好似你唔小心咁點一下之後咧，佢就會彈出嚟嘅。哦。嗱，佢就會咁彈出嚟。不過咧，佢啲門鉸就會比較順滑咯，因為佢係上邊靠呢個液壓器，佢呢啲係高訂先會有㗎。所以當時我哋諗下，要唔要去做呢啲咁嘅品牌？其實我哋都冇諗住做，因為咧佢嘅實用性唔係特別強。所以咧，我又同大家去點樣去踩雷啦。哦。係啦，呢度就我哋嘅一個擺衫區咯，就係、我平時嗰啲衣服啊，包括一啲皮帶都好少噶啦。係啦，就係簡單咯，呢個主人房。好啊，簡單，咁啊靚。幫我打開窗簾。就係咁樣個窗簾啊！嗱，呢個一條條嘅樹紋咯，包括呢個點樣去出光啊，都根據我哋嗰啲咁嘅圖去畫咯。其實我哋覺得嘅宗旨就係比較溫馨就得㗎啦。係啦。溫馨的家。佢朝早設置咗8點半個窗簾，自己又開少少，跟住咧你再賴床，再賴多20分鐘咧，佢又開少少，又可以，因為咧我哋呢邊同埋呢邊咧設置咗2個叫做中央嘅一個指令嘅屏顯啊，所以嘅話咧佢就會係叫嗰邊叫又得，呢邊叫又得。咁呢度就係好簡單嘅客廁咯。咁呢度係做咗個叫蜂窩大板，其實我哋好多工地都有做㗎啦。呢隻叫咩名話？蜂窩大板就係一塊過嘅。哦。咁其實呢個優勢點講？佢優勢係好睇，冇啲一格格嘅。咁個缺點係咩咧？你個浴霸壞咗之後，呢啲全部都要拆㗎。所以咧就因人而異，所以咧買個浴霸嘅價格咧都會係買啲靚啲㗎啦。即係你唔好話用2年之後、3年之後壞咗又重新拆個天花，就成本就好大㗎啦。所以寧願買個浴霸就會買啲比較好啲嘅。呢條天花拆咗。係啊，所以當時就唔可以就咁上翻上去。係啊。哦，即係又要揾你㗎喎。個唔會，不過我哋而家同客戶講咧，就係如果你係要啲蜂窩大板一塊過要靚嘅情況下咧，就要叫業主購買嘅情況下咧，就會買啲比較貴少少嘅浴霸，質量保。哇！呢隻浴霸幾好。係啊。應該都唔錯喎。呢個咩牌子嚟㗎？呢浴霸。唔知喎，唔記得啦。反正當時好似都還可以嘅。咁呢度個門咧嗱，都還 OK 咯。咁呢個門咧就都係攞翻啲比較未體驗過呢種品牌咧，當時都會體驗過啦。其實呢啲就係貴喺啲五金上咯。嗱，佢大力拍都唔怕㗎。咦？你個沖涼咯，嗰度防線㗎喎。都係攞啲大理石咯，都係攞啲大理石嚟畫咯。啲防線咯。係啦。安全咯。OK。好。食飯未？逛咗圈啊！哇！正炒雞。炒雞正啊！哇！正啊！我飲乜都得。咁咪俾佢試下個清酒咯。啲咩嚟㗎？啲清酒。你冇梅酒。就咁啦，點啊？都得。試下啦。你飲咩啊？你飲咩啊？我飲誒。食得飯未啊？肚餓啦。番茄汁。你飲番茄汁啊？你自己個。番茄汁。梅酒係咪真係？梅酒係咪真係酒嚟嘅啫？係酒嚟，好低嘅啫。即係嗰啲果酒咯。係啦，生果酒呢個咧，呢個冇咁熱。呢個咪蛇咯，蛇你飲唔飲啊？佢飲紅色嗰啲。是但啦，飲啲咯。飲啊！有地方瞓覺。係啊，我哋仲有個小秘密㗎，你喺呢度。14天。我哋嘅秘密小箱箱。秘密小箱箱呢度係我哋嘅秘密小箱箱，噔，擺咗28支紅酒櫃。等下呢個攞嚟整。睇下啲咩靚嘢先，噔。哇 ，Last Kobe 喎。係啦。仲有呢個 Lovey。呢啲都好飲，呢啲都好飲。好飲就係下次拎出嚟試下先知。下就可以試啊，唔使。係啊。知我揸車又叫我試紅酒，真係。攞翻支出嚟先。酸味好似山楂味咁樣。我都要飲啊。
酒啊比較少飲嘅，但係咧當時設計咧就整咗一個冰吧喺度，係嘛？係啊，係時候開火開餐啦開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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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開餐食嘢先，咩啊？嚟坐大。我又要，你坐邊啊？我坐邊度都得，坐。坐，要我杯咧？開咗佢啊！嗯，你呢杯係你嘅，少少。哦，呢個杯係我啊。坐，你哋是但一點坐。邊杯係我嘅？杯係我嘅，廚房。嚟乾杯！乾杯飲影相特特。嚟。哎呀，手機先食，手機先食。好冇？我哋影咗㗎啦嗰啲。我有你嘅。你加咗冰未㗎？點解佢哋都有冰，我冇冰我？你冇試㗎好啦。咧，哇！飲杯。飲杯，身體健康。冇喐啫，影張哦相。 ，OK，三3、2、1 ，Action！ OK，好。身體健康啊！身體健康身體興隆。嗯。賺多啲。唉，正。正酸酸味味咁啊嘛。啱先又話着，OK，除衫，我哋先食飯先。嚟，點破佢。咁唉，多謝晒啊！食得好飽啊！啊，身體健康啊，個個都。嗱，有蠔啦，啊蠔又食晒啦，脆肉丸又食晒啦，咁啊蝦仲有好多啊！啊，依家食埋佢。等下食埋佢，咁啊一隻走地雞成7、8斤嘅。哇，好正啊！Nicky 下廚唔係講可以少嘛啦。 ？Nicky 嘅手藝。正。俾個 like 佢先買個汁，俾個呢 like 個先。 like。除咗設計啊呢，支哇！晒啦喎。飲晒喎呢個山梅汁。咁仲有我哋嘅呢個叫咩啊？啊，國教。國教。教飲完啦咦，仲有咩啊？有個飛天茅台嘅西茅台。小茅台。小茅台飲晒啦。正正哇正呢餐。好啊點啊？好啊下次繼續好嗎？下次加好啦，下次繼續。係下次繼續。嗱，咁我哋呢集嘅簡單分享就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咧有啲咩生活上嘅喺灣區上嘅生活嘅，再分享俾大家，好唔好？好呢，集嘅分享就到呢度啦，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